Olivia，咁以前中學係讀德望嘅，咁 DSE Basic 攞咗35分，嚟緊會喺中大讀醫科，咁我係由 Form 2開始就背起進言㗎啦。我喺補習前呢，就成日覺得中文係一啲靠底子或者係好靠感覺去做嘅一啲科啦，咁變相可能以前未補習之前中文嘅成績就好飄忽，咁但係補完習之後就發現其實中文都有好多 skills 或者好多方法去做嘅，例如可能一篇文可以分説明同被説明，咁其實你就發現一個咁簡單嘅 skills 係可以 apply to 所有嘅文章嘅，咁我都係用完佢啲 skills 之後發現自己答問題快咗啦，同埋準確度都高咗好多嘅。我覺得呢度最大嘅課後支援就係可以無限量改文啦，咁交完俾佢之後都好明顯見到佢好用心咁改嘅，因為佢俾嘅所有 feedback 咧都係好針對性地我寫嗰篇文啦，甚至針對我個人平時寫文係點嘅。咁我睇完呢啲 feedback 之後係更加有 direction 咁樣去知道應該點樣改進。咁學識咗呢啲 skills 之後就發現其實中文就冇我想象中咁難同咁抽象啦。咁同時亦都令到我面對中文嘅時候係更加淡定嘅。